下氣天空，我哋係笑口組。笑口組點解咧？因為我哋好想將呢個喜樂帶俾人。咁我哋咧會有一首歌係啦，如果識唱嘅一齊唱咯。我哋要咧有啲拆聲。人人都應該知道，人人都應該知道，人人都應該知道，耶穌是誰？噔噔噔噔，他是新星燦爛光華，他是谷中百合花，幾萬人中他最美好，人人都應該知道。快啦，走出嚟啦！一早啦，幾快？我哋唔單止要將呢個喜樂帶俾人，我哋仲要將人帶到去我哋小組一齊喜樂。呢個就係我哋小組啦。呢組好犀利啊！好，跟住到愛心傳遞組。